环境服，时间3:15。而家攞呢部機錄嘅就係呢部 iPhone， 轉下間唔中。即係嗰個年初二就可以話冇煙花睇，因為之前嗰單意外死咗好多人啊。突然初二話想揾一間嘢食都好難，因為真係世界上好多鋪頭都突然初二休息，就連運動場都唔開。運動場佢年初一即係琴日2月16日到年初三即係2月19日，唔係到2月18日啊，佢就不斷閂，佢就閂門，即係話佢。等到星期一才會開翻，我要跟你講，唉，即係喺 Minecraft 個壞消息，即係大家都知道 Minecraft 出咗個新版本，就係10版 Netshot 07B 啊嘛。即係我咁啱咧，玩即係喺嗰個 server 玩咗之後咧，即係轉翻1.12啊。即係嗰因為嗰個係 beta 嚟嘅啫，轉翻嗰陣時嗰啲嘢唔見曬，可以同你講，真係成個 server 啲嘢冇曬，跟住我就好慘啊，覺得跟住。不過即係唯獨是最後一個方法，就是要重頭嚟過，即係就可以話回復翻，好似喺2016年6月幾嗰陣時一樣，都重整翻，重新嚟過，好慘。啲嘢冇曬，我都講唔上，啲嘢冇啦冇曬。我在元朗廣場下面吃飯，成日見到很多人在獅子放煙花，即係其實獅子放煙花是一個犯法的行為，即係唔好以身試法，犯法其實。有時喺出面人歡快，
好慘，啲嘢冇曬，都唔知即係斷估冇你咁嚴重啩。但係以往我有試過攞1.11.2玩咧，都係就冇乜變化嘅。但今次呢個版本有好多人驚。又要做功課啊！不過最慘嘅就係呢三日都冇得練跑啊，即係運動場三日都話。即係不過，除咗話練跑，亦都要做啲功課，因為我都數埋都要又係十幾樣。可以話每次放假都唔會有好嘢發生，正如你放完今次新年假之後，做完功課之後，即係復活節假啦。都有很多功課做的，暑假也是的。你不要以為暑假兩個月很輕鬆，其實還要做功課。唉，做功課，但還要看第三個月的成績，成績不好的話你就入不到一個好的班的，你就會有跌回C班。因為之前家長日呢，收到成績表之後，我第19名的分數已經是40.42，正確啲嚟講係19名以下啲咧，個平均分係30幾分以下。因為喺開學嗰陣時，即係2017年9月幾開學講過，如果你個分數平均分數係低過40分嘅話，你就會留班。唔係講笑，真係。你可以話好憎新年，亦都係好中意新年，因為新年即係有時都話啲嘢閂門咧，你又好少人出街。新年可以話新年流流輕鬆休息，但係咪休息就唔使做咯？好悶啊！覺得出邊。尤其是啲人流比較少嘅，因為新年當佢哋知道鋪頭唔會開嗰陣時，佢哋就會留喺屋企索性。如果大家在蘋果日報寫著，如果大家昨天又打 LOL 就可能有一張千金難買的演唱會飛了，可能大家都選擇屠龍，大家不會用台服，新年又有禮物收。周杰倫，你知道誰是周杰倫嗎？他年初一打 LOL 派禮物給隊友，送香港演唱會飛。咩自己都玩呢只 game， 唔係除咗玩最 hit 呢只 game 之外，最 hit 嘅就係 PUBG， 唔知咩嗰只戰後餘生嘅呢只，你可以話食雞啊 PUB， 因為 PUBG 呢只 game 咧好平，佢好似用 Orange 呢個程式就加只 game 入去，但我睇個 Facebook 嘅時候，睇個學校咧睇過好多人玩食雞。因為很便宜嘛，女仔都玩，男仔都玩，我最喜歡玩一隻 game，
即係個玩得，即係話你玩親都係只係少部分同啲人玩嘅啫。但我玩呢只 battle 一可以話同啲大部分人玩，有時都遇到外掛，唔公平。喂，即係如果咧，學校應該話班裏邊搞一隻 game， 即係四係所有人夾埋一齊玩。其實可能話個個都會睇唔慣自己啲戰績，不過唔緊要。如果我真係會嘥緊一齊玩嘅話咧，係我會錄片，正確啲嚟講係錄係 recording， 即係錄低曬成個過程。即係我玩，因為我玩親都錄低嘅嘛，除非唔記得撳掣啫。唔撳掣我就撲街啦，其實。錄低可以睇翻之前啲記錄。即到時話翻翻嚟之後，到底尋日戰績點樣嘅話，我可以俾大家睇下戰績如何。啲戰績簡直好叻啊！年初二佢梗係食團圓飯啦，順便揼埋利是。